嗱，頭先咧講起呢個精品酒店咧，都講咗少部分俾大家聽啫。因為一間咧話有阿 Felix 行到，譬如話有啲壓迫力啊，但係裡面有香港特色啊咁樣。係因為 Felix 行後門嘅。咪係咯，專門行後門嘅啫。個人咧真係奇好大嘅真係。我哋梗係行正門嘅，不過都聽到咧，即係佢講話呢個精品酒店咧係個形式啊，就係話都比較上低調嘅。但係低調裡面咧好多個特色，我哋頭先都聽過香港特色，有啲中東嘅特色啊，甚至冇咧見到上高咧閃閃嘅，同埋有一層係紅色啦，跟住又係咯。咁啊嗱，中東嘅即係感覺係點嚟嘅？咁係咧就淨係做緊個帳幕嘅感覺嘅，係啦。咁我哋每一個嘅 detail 位咧，其實都係悉心咁設計過嘅。咁例如我哋一啲嘅書台啊，一啲嘅茶几啊，都係一啲好中東式嘅一啲皮篋型咁樣去設計嘅。咁例如一個皮篋型嘅做嘢嘅書桌咧，咁其實入邊咧係暗藏咗一張凳嘅。其實係一張真嘅凳可以坐落去。即係我一入到房係冇嘅呢樣嘢，咁但係我需要嘅時候，我先至會拎佢出嚟用。係啦，咁就唔會破壞咗一個整體嘅感覺啦。咁又例如為咗維持我哋呢個中東嘅感覺，我哋嘅電視咧其實係收埋咗喺張床前面嗰個櫃度嘅。咁呢一撳咧要睇下電視，佢就會升上嚟。即係我唔想要嗰種繁囂城市感覺，好中東就收埋佢就 OK 啦。冇錯啦，完全係唔察覺嘅可以。冇錯啦。另外我哋一入到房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聞到一大陣木香啦。咁因為我哋其實好多設計好多家私都係用木製成嘅。咁呢種感覺係舒服嘅，聞到係令到客人有一個清新嘅感覺嘅。咁亦都其實喚起一啲客人嘅記憶咯。咁等佢去到呢個地方嘅時候啊，呢個中東木，咁我哋可以俾到呢個感覺佢啦。有冇話特別原因要需要想整呢個中東嘅咧？即係可能好多地方都會 relax 嘅，咁但係零零舍舍你哋會喜歡做呢個中東，有冇特別原因㗎？頭先講到鎮店之寶，我哋有兩間啦。其實摩迪嗰間房愛斯基摩啊，好冰天雪地感覺嘅一個呼喚嚟嘅。咁呢個主題套房係幾好玩嘅一樣嘢。每一間房有唔同嘅主題，你影相嘅時候，我唔喺香港，我喺中東，咁都可以呃到客人。哇，都幾好喎！咁啊，同埋我覺得都唔好話講係呃人嘅，而係俾翻個家鄉嘅感覺俾人啦。有好多時你出埠咧，可能有啲即係譬如公司俾錢嘅咁啊，但係咧我又唔想佢住喺即係譬如香港普通嘅酒店，可唔可以有翻啲家鄉嘅感覺啊？咁樣你話中東嚟嘅朋友就可以可能住呢啲酒店咧，同埋啲中東嘅朋友嚟到香港咧，可以做翻神啊嘛，係啦，張台咧揞翻啲嘢，中意攞張凳出嚟坐下就坐下，嗰種感覺幾爽㗎。係啦，熱帶嘅朋友咧，我哋幫到佢啦。咁嗰啲凍啲嘅地方嘅朋友幫唔幫到佢啊？啱啱聽你提起呢個 Nordic 啦，係間好凍嘅房喎，可唔可以介紹一下？Nordic 咧呢間房聽個名都知係好凍，好愛斯基摩啦。咁一入到房嘅時候咧，你見到所有嘢都係凍嘅。譬如我哋嘅 sofa 啊，我哋嘅茶几啊，都係一啲透明嘅物體啦。你見到佢就會覺得好似好冰嘅感覺。係啦，一嚿嚿好大嘅冰喺個房度。咁我哋嘅地氈亦都係一啲藍色配合一啲雪花嘅感覺咯，亦都可以俾到一個好凍嘅感覺嚟嘅。入到睡房嘅時候咧，我哋亦都類似一啲 fur 嘅一啲嘅床單啦。咁當然環保嘅問題，其實佢唔係真係 fur 嘅，咁但係我哋做到一個好冰冷嘅感覺。咁例如我哋嘅門釘都係透明啦，我哋沖涼嘅地方啦、掛毛巾嘅地方啦，亦都係一啲透明嘅好大嘅一滴淚水啊，就係我哋掛住毛巾嘅，咁亦都係做到一個冰冷嘅感覺嘅。咁我好奇怪咧，即係我去住一間酒店，入到去哇好凍喎個感覺，咁會唔會令到客人覺得哇唔係好舒服喎？凍呢個感覺就我哋營造出嚟嘅。點解我咁講咧？去到其實而家呢個世紀啦，好多旅客咧都係追求一啲比較換味嘅酒店啦。即係譬如好似我哋聽過喺外國有啲酒店其實係用冰製成嘅添，淨係可以冬天先住嘅，夏天佢就溶晒㗎。咁我相信而家呢個年代係有好一批嘅旅客係會中意比較有主題性嘅套房去住，而唔係我哋去旅行嘅時候去一個地方啊，去香港，我只係需要5個鐘夜晚瞓覺就得㗎啦，我唔理嗰間房嘅感覺係點。其實好多旅客都會追求一個住嘅 experience。我自己覺得舒服係最緊要。咁佢入邊嘅設計會唔會係為咗設計而設計，一定係其實都會
照顧到我哋舒服嗰種感覺嘅咧？咁講到客人要求呢個舒適嘅方面啦，咁我哋作為一個精品酒店，我哋其實時時咧都係以旅客嘅舒適為主嘅。咁我哋呢個當然係行先，係第一件事我哋要做到嘅。其實我哋都會照顧到呢個舒服嘅感覺嘅。咁我哋嘅服務員隨時24小時都會為酒店嘅客人去服務啦。咁同埋我哋去營造一個舒服、一個獨一無二唔同主題嘅感覺嘅同時，亦都會顧及旅客嘅需要嘅。譬如我哋頭先話 Safari 呢間主題套房中東帳幕，咁點可以冇上網？我哋一啲嘅 WiFi 啊，一啲嘅 LAN 線啊，所有嘅設施我哋都會配合到嘅。咁配合到酒店旅客現代化科技嘅需要啊，打電話啊、鬧鐘嘅同時，我哋亦都 keep 住去設計獨一無二嘅元素啦。咁譬如 Safari 咁樣啦，我瞓會唔會係瞓地下啊，而唔係瞓床啊咁樣噶？其實 Safari 係有床嘅，係啦，咁佢個床都係一個好中東嘅感覺嘅。咁我哋會有一啲唔同顏色、比較木顏色嘅枕頭啦，咁後邊又有一塊塊啡色嘅木製嘅牌啦，配合翻個 Safari 嘅感覺嘅。瞓落去嘅感覺都會係好舒服嘅，而唔係好似似翻中東咁樣。我驚我去到中東嗰度，我瞓唔慣佢啲床啊咁樣嘅。唔會瞓地下嘅，其實我哋始終都係一間酒店。其實主題套房嘅床咧都係比較大張嘅，我哋全部都叫係一個 king bed 嚟嘅。係啦，咁都係舒服嘅。你哋就作為一間精品酒店啦，有冇話你哋嘅設計係 based on 邊一種嘅設計啊？邊一度嘅設計咁樣嘅咧？嗱，其實我哋嘅設計咧，你頭先所講啦，其實一入到嚟，我哋嘅大堂啦、主題套房嘅樓層咧，都係紅色咁樣係啦。咁其實我哋一個超現實嘅設計概念咧，就係嚟自一個西班牙嘅大師叫 Dali 嘅。Hot Tag Dali 薩爾達多達利係著名嘅西班牙加泰羅尼亞畫家，因佢嘅超現實主義作品而聞名。達利係一位具有非凡才能同想像力嘅藝術家，佢嘅作品將怪異夢境般嘅形象，連同受文藝復興影響嘅繪畫技巧，驚奇咁混合埋一齊而聞名。咁佢中意嘅色調咧，其實就以紅色為主嘅。咁所以你都可以見到我哋大堂嘅主色啦，同埋主題套房樓層嘅主色都係以紅色為主嘅。有冇原因咧？點解一定要係 Dali 咧？點解唔可以係Da Vinci 啊咁樣咧？呢個純粹其實係我哋老闆嘅決定嚟嘅。我哋老闆都係一個好有品味嘅人士啦，咁佢都係追求一個設計啊、藝術上嘅觀感嘅滿足啦。咁佢比較偏好呢個設計師嘅設計咧，咁所以我哋都會沿用翻。即係就算客人唔中意嘅，咁但係冇辦法啦，係咪？咁其實好多酒店咧都總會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嘅。我哋做得一間精品酒店，咁我哋想維持翻我哋自己嘅風格，咁樣去做一個好獨特嘅設計嘅一間酒店。個色調好紅色嘅，人哋會覺得刺眼，但係我哋追求設計、追求品味嘅人都會覺得係一個舒服、好 sharp、好獨特嘅一個。好醒神咁樣，反而係啦，冇錯。好啊，唔該晒 Felix 幫我哋逛一個咁有趣嘅精品店啦。咁有咩願望可以打嚟187281幫你實現嘅？臨床證實 Auto E 細胞鎮痛效果高達92%。1點半 Auto E 細胞配合運動效果更顯著。電話25494611。